我平時係1萬幾人嘅直播間，我而家1000幾人，你唔講，你仲想等我少啲人？你而家話俾我知你男定係女，我猜下你咩事？你男嘅定係女嘅？你覆我先得㗎。嗱，你睇清楚啦。你男嘅定係女嘅？男嘅話咧，你肯定係嗱，你話俾我知你自己打啦。如果你男嘅係咪？好啦，咁你咧係中意，你有冇女？你結咗婚未？你打俾我，快啲！結咗婚未？打出嚟啦！結咗婚未啊？你男嘅，你話俾我知你結咗婚未啊？噶結咗婚未？結咗啦，係咪？咁你係講你嘅故事，唔係講你嘅老婆嘅故事，係咪？你用呢個誦讀嚟咗2、3次，咁我問你，你平時係咪一個正人君子？啊，講你自己嘅故事係啊，咁咧你應該咧就，你係咪喺出邊識咗個女嘅？係嘅，你繼續打。你係咪喺出？應該唔算料啊！哦，喺出邊識咗個女嘅，我都話俾你知係啦。好啦，你識咗個女嘅，咁呢個女嘅咧係網上識嘅，定係你嘅同事，定係平時人哋介紹識嘅？打出嚟啦！同事係咪？咁好啦，個同事結咗婚未？個同事結咗婚未啊？打啦！未？咁個同事咧俾你搞咗，你呃住人哋，呃咗人哋係咪？打啦！打啦！屌！你呃咗人哋係咪？個女仔今年幾大？係咪大咗肚？快啲打啦！打啦！30未大肚，咁佢唔係原裝噶啦，係咪？如果入去嘅時候咧係疏風嘅，係咪？唉，係定係唔係啊？原裝定係唔係原裝啊？原裝定係唔係原裝？打啦！打啦！打啦！30歲啦，有咩可能係連原裝先啦？係咪？冇係原裝嘅，冇係原裝嘅，等我估下先啊！你等等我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要麼咧就廣西嘅，要麼咧就茂名嘅，你覆我係定係唔係？要麼廣西，要麼茂名嘅，係唔係？唉，死啊！係啊啦，咁你即係你係茂名嘅，再下邊打，咁係咪茂名嘅你？唉，係嘅，快啲打出嚟！茂名嘅啦，好啦，你茂名嘅，我問你，咁你今年幾歲？你係咪大概40零歲，50歲左右？唉，快打出嚟！唔係，咁你幾大？你都係30，佢都係30，係咪？你就呃咗人哋，話俾人哋知你冇老婆嘅。你而家咧就中意個女人，係咪？唉，講啦，哥哥。
哎，你係乜鬼啫？唔係你又打，係唔係你哋都唔知道？你係冇老婆噶？咁你冇老婆嘅，咁你係中意咗人哋嘅老婆定係點啊？你快啲講啦！你係咪中意咗人哋嘅老婆啊？屌你閪佬，佢自己幫人哋改埋個名係。你係咪中意咗人哋嘅老婆？你講啦，要麼連上嚟。我而家最少人噶啦，咁唔係咁兩個相愛，點解唔可以喺埋一齊？係咪你老母唔中意？喂，有啊，係咪你啊？唔係啊，我想講個故事畀你聽啊。做咩啊？梁基電想講個故事啊，撈個女朋友嘅故事。撈你女朋友嘅故事係咪？係咯。你女朋友做乜嘢？咁啊，我咪咯外母唔准我談戀愛啊。啊？我咪咯外母唔准我哋咯。你外母唔准你乜鬼啊？唔准同佢個女咯。咁你外母唔准同你個女嘅係因為咩問題啊？係咪因為你唔靚仔定係你冇錢啊？我窮咯。咁你窮嘅你就唔好娶佢啦。我自唔窮噶。啊？我志氣唔窮噶，我好努力噶，搵錢噶。你邊鬼過嚟噶？我撈你講啊，佢唔准佢喎。唔准你邊度啊？你聽日咧，我開台車幫你過去同你外母傾啊！你一個月幾多錢啊？哎呀，我緊你講我8000幾蚊喎。8000幾蚊啊！咁你咪鳩喊啦！我唔係喊喎，我啲口蚊都係咁樣喎。佢到底係邊個嚟嘅咧？呢個咁熟口面把聲，我睇下呢個係邊個嚟？小月咯。咩事啊？小月。聽到啦，小犬。係啊，我見到佢牛啦，我哋紅馬橋村過。我講你講啊，你冇扮聲，你冇扮聲啦，你揾個專業啲噶啦，你冇玩夠小圓啊！我扮咩聲啊？你係咪搞錯啊？我嘅聲音係咁噶。呢個聲音係咁樣，你冇玩夠小圓啊！小圓有大任務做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紅馬橋村過。你冇買村，你冇買村，你冇玩夠小圓啊！我見佢牛公頂佢隻牛乸，但我頸嘅個女又唔得，係咪你啊，俊仔？俊仔，發瘟啊你！你無啦啦扮阿黃做乜嘢啊？有乜搞錯噶喎？邊個嚟噶呢隻嘢？我咪我咯，邊個啊？唔係喎，倒數第一咪嗰個佢唔係俊仔把聲嚟噶喎。佢唔係俊仔，佢唔係俊仔啊！我同佢講我話你牛公精送走。邊個嚟噶？你笑乜春？笑啦呢個人！你笑乜春？你笑乜春？小圓有大任務做。唔係隻牛公整我隻牛乸，但我整佢個女又唔得，有乜搞撚錯嘅？你想整住個女係咪？我話係咯，佢隻牛公整我隻牛乸得我。你做咩要想整住個女啊？你冇錢想整住個女做乜鬼啊？我8000幾蚊佢又冇錢。8000幾蚊都唔俾你整住個女啊？係啊？佢喎，佢唔俾啫，我整咗啦，佢話唔俾，話唔再俾喎，我點得？我知你邊個嚟啦，我話俾你知，我知道你邊個嚟啦。你嚟估估佢邊個嚟啊？你想整住個女啊？你夠想整我咯？我話俾你知，整住個女喎，我已經估到你邊個嚟啦，整。你肯定想整我啦！你整個女先至舉埋晒啲。小人，我想整咗你6年㗎。嗱，你估到佢係邊個喎？你估到佢係邊個咧？佢想整我6年啦！你話死唔死？
我話俾你知喎，啲得唔得啊？你留翻隻蚌俾我啊！你唔好亂咁嚟啊！你隻蚌，得啊，又忍唔住笑，你個發瘟你我。你阿姨，阿妹咪講啦，邊個啊？喂，香港阿妹啊，佢拆穿晒啦，陰公，做乜嘢？唔係好光門眼嚟㗎。哎呀，你專業啲啊！忍唔住笑，我唔知佢邊個啊。好難忍你㗎。聽唔到佢咩？佢叫我留翻隻蚌俾佢，你話邊個？你話邊個啊？唔知啊，信得又出工啊！油漆工啊！我一聽到佢啱先咧嗰把聲，我就知道佢係邊個啦。後尾佢話留翻隻蚌俾佢啊，仲知道啦，已經加即係點講咧，已經除實咗油漆工啦。誒係啊係啊，哎呀想捉龍眼你都唔忍住喺度得，笑。咪咯，好難忍㗎，香阿妹真係忍住笑。我話俾你知，咁容易忍啊咩我攞埋姨媽巾嚟打一笪你個豬嘴，我話俾你知。發唔係我達啊發達嚟緊啊！咧，要掹張出嚟俾佢啊！誒發達啊發達啊！你真係啊！人哋喺度，好核突啊人哋喺度做大事，你仲要喺度玩啊！你真係都唔識我話俾得分你知啊時候啊！你我喺條路嗰度喂，小丸有2個鐘後先翻到屋企，有2個鐘後先翻到屋企，你唔喊下開心啊你啊，又好悶㗎。唔係人哋啱先我話你聽啊！唔係啱先嗰個，你哋連咪連上嚟啊！屌鳩你啊！係有乜用啊？嗰個嘢，嗰個係練咪練上去講唔啦，係嗰啲人有乜用佢係啊？咁樣嘅。啱先呢個咧，人哋講開頭嘅嗰個男仔，講佢同埋佢個朋友嘅嗰個男仔咧結過婚嘅，有個細哎佬嘅。呀，你響度係咪啊？呢個叫做托乜嘢？佢叫咩名啊？咪係咯，嗰啲咪係咯，嗰啲練咪都冇膽，有閪用佢唔記得啊！佢叫咩名？仲話出去溝成，仲夠膽出去溝唔係成，我唔偷食，佢信咯。冇老婆嘅，佢冇老婆噶。佢係咩問題咧？佢係應該係之前同人哋離咗婚，有個小朋友。佢而家識咗個女仔，個女仔30歲，佢又30歲，佢個同事嚟嘅。佢而家咧應該係搞咗人哋，而家咧就瞞住人哋，唔知點算，就係咁樣。係嘅，打個一啦。唔通我失散當年兄妹？咁咪冇咁陰毒佢又啊！唔敢連喎。跟住我咪以為匿名嗰個係佢咯。唔係佢嚟嘅，唔係佢嚟。你聽佢講嘢，知道佢喺度扮嘢，喺度忍住笑嘅啦。佢講嘢。唔係咯，假嘢嚟啦揞住個鼻又揞住個喉嚨。你話死唔死？我問佢係咪我唔係打個一嘅？嗰啲日式鐵蛋嗰啲全部打一。我叫個主角打一，你係打埋個一，咁你叫我講啲乜嘢？全部打一，咁你話又出工啦！你下次講嘢唔好似含住啖飯講嘢咁咯，真係。我唔識學人啊嘛。我咪叫夏姨出嚟咯。唉，落咪啦，食吃啦，係咁係啦啦，拜拜啦。我叫佢順德公過嚟，屌個香禮過嚟，我叫香禮過嚟同你，係咪？嗱，咁你自己唔好咩嘢啦，阿順德公你自己保養下自己身體啦，唔好走出去搞三搞四啊！知喎。我咪搞喎，咩又搞喎？我扭翻俾你啊，仲搞，啲子彈啊！你醋啲仔啊，你啲仔啊，識講嘢啊！啊啲醋，唔係冇喺公園散步。係啊，我聽到啊，係咁先啊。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我唔係聽得好清你講嘢噶，我咁樣得唔得啊？依家聽到未？聽到啊，你係邊個嚟噶？你係咪有故事想分享咧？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咯。哦，你講下啲咩狀況咧？有冇耳咪啊，梁仔？耳咪啊？不如你俾你藍牙我咪聽得清楚啲啊！即係連唔得到我，你而家突然間整。嗱，你等等我姐姐仔啊！如果你想講你嘅，我而家咧連個藍牙咧，我就知道你講乜鬼噶啦。等，你要重新練。邊啊？你又冇呢意思，你行到人哋嗰邊已經艱難噶啦，又要捉人哋啲雞啊，又要咁樣，唔能夠做呢啲嘢嘅，唔能夠嘅，係咪先啊？真係冇電啊！我手機講呢啲嘢唔好聽啊！喂，喂，你好啊！嗱，依家好啲未？我而家咧就聽得好清楚你。揾你嘅，就係搞嘢嘅時候會揾下你嘅啫，係咪？
喂，所以我而家唔知點算。咁係咪搞嘢嘅時候揾你，平時都唔會揾你㗎？多謝161，係唔係？你咁你好，講，清姐，你話俾我知係咪咁樣先？可以啊，放飛，係咪啊？你話俾我知先得㗎，你唔講嘢，我點知你講乜嘢啫？係啊，依家聽到你未？講俾我知先得㗎。係啊，我而家聽到啦。嗱，我嘅意思即係話，佢除咗搞嘢，其他啲時間咧，佢都唔會揾你嘅，會逃避你嘅，係咪？係，即係咁，我感冒發係咪燒，所以我把聲有啲細。唔緊要，你講先得㗎。我嘅意思即係話，你哋除咗搞嘢，啲人話我好細聲喎，喂，細唔細聲啊？我細唔細聲啊？阿梁仔，有冇聽到我我係細聲係咪？唔知喎，我聽唔到先。我聽嗱，阿姐姐，我已經講咗俾你知啦。你除咗俾佢屌屌嘅時候咧，會日得閒，其他啲時間咧，佢都唔會俾你見嘅，係咪咁嘅意思？係，係嘅，要麼就人哋有老婆嘅咯，你喺網上識嘅咧，係咪喺網上識㗎？係啊，現實生活中識啊。喺生活中識你都唔知道佢有冇老婆，咁我覺得你好奇怪啊！咁喂，我唔敢講，我驚俾人鬧。咁即係有老婆啦。嗯，係啊，你而家匿名嘅，你點會俾人鬧呢？我唔連啲人上嚟咪得咯。我都話㗎啦，有咩理由嘅啫？有老婆㗎嘛？你應該有我微信嘅姐姐。我冇啊，真係。我而家即係呢幾日發燒，就好掛住佢，又想去揾佢，但係又唔知點算。你點揾佢呢？佢有老婆。你揾佢嘅話呢，到時候佢老婆捉住你打柒你，咁你點呢？我而家最驚嘅唔係呢啲，我驚佢唔理我，離開我。佢肯定會離開你，因為你日日發信息呢，佢會煩嘅。所以依家佢叫我冇發信息俾佢，咁我依家都唔發啦。你發信息俾佢，我同你講，如果你真係好想等佢嘅，你就等你自己好返啲，你唔好去發信息俾佢，你自己自娛自樂扮靚啲。佢睇到你個信息，然之後呢，佢好耐冇食快餐呢，佢就會揾你㗎啦。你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嘢？佢老婆唔喺身邊啦。佢老婆就算唔喺佢身邊都好，你而家就做嘅係扮好自己，食好自己，然之後呢，佢肚餓嘅時候，佢就會揾你㗎啦。明唔明我咩意思啊？明唔明啊？但係佢有陣時仲問我攞錢，叫我買嘢俾佢。買咩啊？買啲濕碎嘢咯，反正煙啦，一條煙啦，或者咩食嘅嘢啦，宵夜啦，或者咩嘢。咁我又問你啦，咁你咁你覺得佢值唔值啊？你買條煙俾佢，買啲宵夜，然之後呢，佢會攪攪你。你喺佢身上得到嘅情緒價值高啊，定係買嘢？嗱，你想食呢個人呢，食呢嚿豬肉呢，食呢嚿臘肉呢，你就要付出，你明唔明啊？你覺得唔值嘅唔值條煙錢嘅，唔值嚿嘢嘅，你就唔好要，就係咁簡單。我覺得我有啲辛苦咯，因為錢。講下辛苦啦，因為你愛佢多過佢愛你噶嘛。你愛佢啊，你在乎佢啊，佢根本都唔在乎你。佢覺得呢，佢為你付出咗情緒價值，你就要為佢貢獻啊，好似啲宵夜啊咁樣咯。你覺得呢啲價格靚仔啊，定係佢靚仔啊？你周邊有冇男人溝你啊？有，但係我比較中意嗰種對我比較冷漠嘅人。冷漠嘅人啊？係啊。咁你都係漏打嘅喎，俾人哋，即係人哋揼你呢，你反為中意人哋；人哋追你舔狗呢，你反為唔中意。差唔多就係咁咯。
咁你即係自找苦吃嘅啫喎，姐姐，冇人救得到你嘅噃。呢個男人佢分明唔愛你嘅，得閒呢就幫你攪攪嘅啫，即係想食嘅時候。平時食開住家菜嘅，然之後呢然之後到你嘅時候呢，就要食你嘅，明唔明啊？你有冇聽過陳小春有首歌啊？就係講緊你而家咁樣啦。嗱，你想聽好話定係壞話？嗱，你中意聽婉轉嘅話，我可以用婉轉嘅話同你傾。但係咧，你話仲想聽實話嘅，你可以睇下評論區。你想聽乜嘢？我就知依家我好唔開心。梗係唔開心㗎，因為你而家個心囉囉攣啊嘛，你唔甘心啊嘛，你想不斷咁樣為佢讓步啊嘛，因為你個心已經俾佢迷住咗啦嘛，為到暈暈頓頓啊嘛，個人一見到佢出水嘅，好容易㗎。我呢幾日發燒，我就真係想有個人關心我，真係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冇匿名嘅，大把白虎關心你㗎嘛，但係你唯獨佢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我就喺度等佢發消息。你冇用㗎，你等佢，佢唔會揾你嘅，揾你你就走埋去自投羅網啦喎。你又唔捨得出錢，又想勾呢個渣男。嗱，我話俾你知啦，你俾我溝佢啦。係啊，我揾錢好辛苦㗎。嗱，我話俾你知啦，如果俾我溝啊嗱，佢即刻變成咗一隻舔狗，你信唔信啊嗱？你信唔信啊？你信唔信？我問你。但係你又唔想佢變成一隻舔狗㗎？我同你講，你睇下我呢隻。愛你，你想唔想佢愛你啊？想唔想啊？愛你，想唔想啊？我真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30零歲嘅，我真係可以令到你愛上我。我同你講，即係我睇呢個人，我係睇人嘅。愛你咯，呢個字咩寫啊？咩事啊？點寫啊？識唔識得啊？好清楚啦！呢個男人佢冇咩特別能力嘅，我冇辦法離開佢。咁你咪花呢啲咯，睇唔睇得到啊？但係我又覺得唔值啊！真係，佢呢個人真係。咁係你自己啫，又想食好嘢，又唔想付出，你又想人哋免費去俾你攪，啱唔啱啊？但係你又覺得咧，佢自己嘅條件咧冇達到免費俾你攪，你甚至要呢個男人咧付出，即係俾啲錢你啊，俾你使下，唔俾錢都得啦，總之攪你唔好請我食宵夜，我都蝕底咗俾你咯。你係咁樣嘅心態，你又唔甘心，係咪啊？我都唔知點算啦。佢問我借錢，但係。佢問你借錢，人哋都講啦，呢個渣男嚟嘅。咁你想食佢嘅，咁你咪借咯。你唔想食佢嘅，你咪即係等佢想食你嘅時候，你走去俾佢食咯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我就唔會咁樣噶啦。你分明咧，佢唔係想蝦條啊，你準備咧就叫佢食蝦條啊！我話俾你知。嗱，有個人匿名連上嚟啊啦，喂？喂，哇，靚女，不如你加我嘅微信啦。靚女，聽唔聽到我講嘢？你邊度人嚟㗎？喂，小婉姐姐，點解我聽唔到你講嘢㗎？點會聽唔到我講嘢咧？你嗰度冇信號啊！你哋聽唔聽得到我講嘢？聽得到就打個1啦。聽唔到。我平時幾點開播啊？我平時8點50分開播嘅，唔係順德公嚟嘅，唔係順德公嚟嘅。聽唔聽得到我講嘢㗎？梁仔嗰啲閪佬聽唔聽到我講嘢㗎？哥哥打1啦，哥哥就聽到啦。我唔係順德公，我唔係順德公。佢都可以同你傾偈，佢話佢。而家聽到啦，而家。嗱，我同你講。而家聽到啦。得啦，咁
你想唔上面個姐姐，你聽唔聽到我呢個哥哥唔係順德講嘢啊？公，聽到你兩個我我聽唔係順德公喎，嗱，咁師兄你都知道，姐姐你有冇搞錯？我知道啦，你啱先賣荔枝嗰個伯父啊嘛，50歲嗰個啊嘛，想食我隻蚌仔嗰個啊嘛，係咪？好笑。哦，佢走咗落去啊！你聽唔聽得到佢講嘢啊，姐姐仔？我聽到佢講嘢啊，佢想溝你。佢邊個都想如果你想溝啦，我溝覺得。嘅，大班人想溝。你識嗰個男仔咧，嗰個收入有幾高啊？我唔知喎，其實佢嘅情況我了解得都好少，佢亦都咁我又好少。我又問你一個問題啦。咁你任何東西你都唔知，咁萬一佢有小梅嘅，你點算呢？萬一佢有小愛嘅，咁你點算呢？咩意思？咁你乜嘢你都唔了解呢個人，但係咧你同佢有肌膚之親，萬一咧佢有個親戚叫小梅嘅，有個親戚叫小愛嘅，到時候佢做咗你親戚，咁你點算咧？你唔了解佢，你貿然中意咗佢，我覺得應該唔會咁慘噶吧。啊？唔明啊，姐姐。我唔想有嗰種情況發生咯。如果你唔明嘅，我叫啲人打字出嚟俾你聽聽，好唔好啊？好唔好啊？我諗咁多你哋嘅，諗唔到。小愛即係愛死病，知唔知咩叫愛死病啊？愛滋啊！小梅係乜嘢呢？梅某毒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明唔明啊？你都唔了解呢個人，你就愛上咗呢個人，你係冇寄託啊！你揾唔到中意嘅人咩？真係聽唔聽得到啊？我覺得咩情況發生啊？啊？好唔好有呢啲發生咧？點會冇呢啲發生呢？你連呢個男人你都唔了解，除非你唔想講清楚俾我聽嘅啫。嗱，呢個人哋都已經講啦，你拉隻牛去配某種啊，你都要收錢啦，人哋都，你係當人哋一隻豬公咁樣嘅啫，而家你唔好當佢係一個有感情嘅東西啊！咁佢明冇冇？我佢幾十萬，你話咩啊？佢冇請，佢仲周身債。咁佢想食啲咩？想買啲煙就買俾佢咯。我其實點講咧？你哋係點識嘅？其實如果咁樣嘅一個咁樣嘅人，你都會愛上，你係咩眼光啊？你收入高唔高啊？其實我就喺街度撞到佢，跟住就一見鍾情咁樣。我都唔知你講乜嘢，我連帶一個耳麥我都聽唔到你講嘢，你都唔講清楚。乜嘢啊？你話乜嘢啊？喺街度撞到識嘅，喺街度上撞到識嘅，喺無聊喺條街上加你微信嘅。本身有佢微信，佢本身追我㗎，追我成差唔多好耐啦，我冇應承佢。我真係難受啊！你喺條街嗰度識咗佢，然之後咧佢就搭訕，然之後咧你就冇應承佢，你要落去係咪？你都唔夠膽講俾我知你嘅情況，你匿名嘅冇人識你啊，姐姐仔。我講咗啦，我感冒發燒，我依家。我夠感冒發燒喎，我都係嘅啫嘛，我同你一樣啦，我擤鼻涕啊，我擤俾你睇啦。你個樣長得好核突嘅咩？你本身有微信㗎，佢追我，跟住我拒絕咗佢好耐，你係咪未結過婚嘅？其實結咗啦。你其實你而家都有老公嘅。
係啊，等我估估先。如果咁樣嘅，你有老公嘅，咁然之後咧，你有小朋友嘅，然之後咧，佢夾硬拉咗你去一個地方，夾硬同你發生咗關係，係咪？冇小朋友，佢係咁追我，係咁纏住我啊，纏咗成半年咁。之纏咗成後半年，我又唔係好討厭佢，然之後咧就發生咗個關係，係咪？佢要求你哋，你要求佢啊？佢揾我去飲酒咯。咁我啱開始我都拒絕咗佢好耐㗎，一直纏住我成半年咁咯。纏住咗你成半年，然之後你主動同佢發生佢揾我，啊？佢揾我啊！佢揾你，去3年8。嗯？去酒店去佢屋定係企啊喺！佢屋企？你睇喺你屋企？佢屋企啊！喺佢屋去咗企。佢屋企，係啊，但係佢老婆，咁佢老婆去咗邊度啊？喺鄉下咯，係佢喺鄉下。佢租屋㗎係咪啊？嗰個男人嗯，租屋，所以你去咗佢屋企搞。佢老婆應該過咗嚟㗎啦，如果咁樣，明唔明啊？但係我呢呢個男兩日去呢日冇見到佢老婆啊，所以我都唔知道係佢老婆嚟咗定係佢特登唔想見。咁你知唔知道邊個係佢老婆啊？你有冇見過佢老婆個樣啊？唔知，但係佢咁咪就但係係咯，你點知佢老婆會唔會喺度咧？如果咁樣，因為佢唔喺佢屋企啊嘛，屋企都冇開燈，夜晚啊。佢冇開燈唔代表佢唔喺度噶嘛，或者佢閂晒窗簾咧，佢唔開燈，咁你睇得到咩？你偷偷地喺樓下仆佢，睇睇佢有冇燈係咪？咁佢屋企喺街度啊嘛，咁我有時經過睇兩眼咁咯。你肯定唔係，你肯定會觀察好耐，你會逗留好耐，你發個信息俾佢，但係佢唔覆你，你肯定有發到好多信息俾佢。之前係咁咯，之前有次我試過啦，發信息俾佢，跟住佢就話我仲去佢屋企敲佢門咯。咁咪就係咯，呢個男人咧，佢驚老婆，佢又驚你影響佢，但係咧佢又想屌鳩柒你，但而家佢成日連想屌佢都唔想，對你啊！你問我咧，佢可以拒絕㗎，佢可以拉黑我啊，佢可以唔揾我嘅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嗰啲男人，佢話你可以拒絕㗎。我點解要拒絕一個可以自動送上門嘅人呢？咁話可能我遲啲我老婆唔喺度，或者我得閒嘅時候，我想翻撻嘅時候呢，想打友誼乜嘢菜嘅時候呢，我再揾翻你食多2鋪唔好咩？喺出邊嘅又邋遢，又唔係出邊嘅又唔係良家，最起碼你係一隻良家婦女啊！叫我喺度等，你而家做咩要睇？如果佢係唔想，佢做咩依家叫我咁樣等佢？佢而家想等你，佢而家咪厭煩你咯，唔想食你住咯。等佢安排好佢啲老婆啊，同埋其他嗰啲阿1、阿2、阿3啊，而家廣撒網肯俾錢佢嗰啲人之後，後尾啦嗰啲人唔想出錢啦，好似阿米粉唔想俾錢食個閪仔啦。啊！佢個老婆咧又唔得閒啦，曲翻咗去邊處啦，咁樣你咪走翻咗去鄉下啦，咁咪到你咯。得閒咪可以同你食幾餐咯。係。明唔明啊？咁點解有食唔食？後邊又下一句係咩話？你哋話俾我知啦，我都唔講啦。有食唔食？嗱，你可以問一個男人。有冇男人連上嚟啦？我同你講噶啦，我問下佢哋，啲人都打字啦。有冇人連上嚟？男人嘅可以連上嚟，揾嗰啲2+1嘅以前，可唔可以連上嚟？我拜託你。阿天空男，你有冇溝個女嘅？成日飛嚟飛去，你可以連上嚟講講嘅。有冇勾搭過邊個嘅？有冇啊？冇錯啦，你就係嗰條備用菜啦。阿天空男，你唔講係咪？嗱，梁基電有勾搭過嘅，
有冇人連上嚟？阿小蘋果男定係女嘅？有冇勾搭過？你同華哥一樣勾搭咁誒？華哥成日勾搭人嘅。仲有邊個先咁誒？誒，驚我有咗點知點算？你有咗？你有咗係咪而家？唔知。咁你話有咗點算？咁點解你要俾佢肥咧？點解要肥入去入邊咧？我唔想㗎。咁你唔我真想你叫佢係唔好肥啊嘛？你明唔明啊？你唔好你一肥嗰一剎那，你話你唔好咁樣好唔好啊？你咪咁樣好唔好啊？你可以咁講俾佢知噶嘛？點解咁傻嘅啫？你明唔明啊？我話俾你知，如果我走去搞嗰啲閪佬嗬，我一嗰陣咧，我一定會叫佢掹鳩柒就喎。如果唔係你死過我睇啊！即刻掹鳩，即刻柒就。如果你話唔想嘅，你只能夠係咁樣。如果唔係你就仆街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明冇？你明唔明啊？我夠晒陰功。係咪啊，梁仔？嗯，咪掹鳩柒就啊！知道你講乜春？陰功而家。啊？錢俾佢啦，又同佢瞓覺啦，又咁樣呢樣，都冇用啊！其實我覺得都係一啲用都冇。你一定要掹啊！一定要及時掹啊！你可以睇下佢咩噶嘛？佢死去你死趌嚟趌去趌到佢好快嘅時候咧，我知道佢準備撲街噶啦。然之後咧，你就一腳伸開佢，你咁樣先得嘅。如果佢唔制嘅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唔係嘅話，盞搞死你自己嘅，到時候夾公仔啊！咁依家咧就係佢嚟揾我咧，明唔明啊？我又唔開心，佢唔明嘅話揾我話俾我知啦，咪冇信號啦。可惜聽嚟聽去總係聽唔到咁樣嘅故事啊！你想聽咩故事啫？明唔明我講乜嘢啊？要等等我飲啖水先，我飲啖水先。而家燒得好緊要啊！真係驚瀨嘢。咁你住挨啊？定係感冒毛啊？應該係感冒啩？我需唔需要幫你打過去啊？唔想咁陰功。咁你又話有咗 B，你自己冇就得一次啫，點可能會啫？冇理由搞得一次嘅，而家又話搞一次，搞一次會記到而家咩？識咗半年，啱唔啱啊，姐姐？唔係啊，佢經常揾我啦，上個月。有冇搞過啊？跟住哦，今個月得一次，上個月搞咗好多次，今個月搞咗一次，今個月先至9號。咁佢好耐冇揾我啦，差唔多9日啦咁咯。唉，乜死火啦！佢9日唔揾你係因為佢唔得閒揾你啊！佢老婆或者其他啲女人唔得閒應酬你啊！佢已經心力交瘁啦，個個都俾幾百蚊佢，你一分都唔俾，食餐宵夜你都計較，你明唔明啫？係你孤寒啊，幾個咪算數咯！你又冇，你又唔捨得，你又想食人哋，咁我放唔低啊！我有感情放唔低。感情值幾多錢啊？我都叫你咯，你有10萬8萬嘅，你同佢攪3攪4都得。你毛都冇條俾人哋嘅，你食個宵夜你都計較嘅。咁你點諗住人哋幫你攪3攪4啊？如果我中意呢個男嘅，我叫佢奶戒，佢係奶戒嘅。我話俾你知，就算我鹹一身鹹魚味，我全部都人仔，我搭住佢2隻眼，你睇下佢奶唔奶啊嗱？你明唔明啫？明唔明啊？其實想如果俾車。我話俾你知，你聽我講啊，你真係鈍啊！
你自己又冇錢喎，又想食鳩柒人哋喎，你梗係啦。嗱，到我唔知你咩年紀啊嗱。如果我教你，如果我有即係我睇啱呢個人嘅，譬如話呢個施某基啊，或者係梁某仔嘅，咁我司機啊，係咪先？咁嗱，好似我睇啱我而家呢個司機嘅，我屌我有一個月我俾4-5萬佢哋問下佢一個月幾錢，然之後佢跟咗我之後係咪先？佢一唔聽話嘅，我攞條鏈掕鳩柒住佢，佢想出車啊！我話俾你知，我一個星期要交幾次功課，佢唔交嘅話咧，我攞個鐵通咧毆到佢仆街敗行。你係咪先啊？如果話聲你幾分鐘嘅，我要求10分鐘，你滿足唔到我嘅咧，你仲死得快，我話俾你知。我只係一個普通人嚟嘅啫，我真係想聽下話啲乖啲。咁佢唔嬲，佢仲會嚟揾我，我就好開心啦，已經。咁你都要俾到情緒價值佢先得噶嘛？你明唔明啫？我話俾你知啊，所以我嘅心態唔同你嘅。我一包親呢啲咁樣嘅嘢咧，我又唔好似其他女仔咁性格咁活潑開，咁你要改變先得噶。我做唔一到咯。做唔得好，佢就死梗噶啦！我話俾你知，一做唔到咧，我又掕鳩柒住佢。好似你話佢開車啊，得個幾千蚊，1萬幾千，佢2-3萬蚊，我捉咗佢翻屋企啦！我話俾你知，奶界都奶到佢半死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咪靚仔？奶界。你做唔到你死梗啊！我話俾你知，你受咗我2-3萬蚊，我日做夜做，我就係為咗嗰剎那芳華。你做唔到嘅，你唔死梗啊！我話俾你知。我真係，我覺得我自己冇咩好啊！真係，我性格又唔夠人哋開朗啦，跟住又反正咩都冇咯。你咪改變你自己咯！你明唔明啫？你有冇睇過抖音入邊有個肥婆啊？你有冇睇過抖音入邊有個肥婆啊？佢識咗個靚仔嘅，佢好肥嘅個女人，佢想鳩齊佢啲錢。我話俾你知，我日日餵你飲嗰啲嘢，飲完之後咧，我揾幾個保鏢捉鳩齊住你。咁佢同我都有家庭喎，咁喺呢種關係中，我點都開心唔到起身。有時佢有老婆啦，佢啱同我瞓完，又同佢老婆傾偈。即係同你做完又同佢老婆傾偈。打視頻咯，我喺旁邊聽住㗎。佢同佢老婆視頻，同佢仔女、同佢個女視頻，好開心，好開心咁咯。你個心好難受係咪？難受，跟住一句聲咁你同你老公咁，你同你老公搞嘢，佢都難受㗎。佢唔知佢難唔難受咯。啊！呢個世界之民啊！我點解會乜嘢咧？我係淋咗雨啊！我尋晚淋咗雨，所以我流鼻涕，唔關我啲白蛋白事㗎。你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咁你俾你老公搞咧，佢會唔會難受啊？佢都唔問嘅，佢唔問呢啲嘢嘅。證明佢唔在乎你咯。有陣時會問，有陣時會問。佢問佢都唔會在乎㗎。佢問所以我都都唔會在乎冇辦法㗎。，因為佢呢個人，佢嗰晚佢叫我喺佢屋企搞衞生啊嘛。反正我俾到着數佢嘅嘢，佢會接受㗎。一般俾佢。哦，即係搞衞生佢先肯搞你，唔搞衞生佢就唔搞你。唔係，我見佢屋企太污糟邋遢啦，佢老婆又唔喺身邊，咁我咪去佢屋企搞衞生咯。搞衞生兩個幾鐘，佢屋企好污糟邋遢。跟住搞完之後咧，佢就話入瞓覺啦，叫我冇嘈佢。我話我喺廳瞓啊，即係佢唔搞你，所以我覺得你冇價值嘅。你喺呢個男人心裏邊係多撚柒魚嘅咋，多鳩撚柒魚啊！佢有着數，佢就利用你，然之後咧，當你想搞嘅時候咧，佢已經死去瞓咗咯。跟住嗰晚我就咁佢瞓覺啦，我就過去話我想同佢傾下偈咁啊，跟住嘈醒佢啦。傾偈即係想搞嘢咯，佢又唔搞你係咪？死去瞓咗係咪？佢唔係，佢嗰日好攰，
嗰一日佢好攰啊嘛，跟住佢就跟住佢就話我話我要瞓覺啦，點解你仲嚟嘈我？我好攰，跟住佢叫我洗你翻屋話你俾企。佢知啊嘛？你話我死我話俾你知，我幫你做咗2個幾個鐘嘅衞生，你死去搞你都唔死去搞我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我走到過去，我付出咗2個幾鐘，佢唔死緊，我梳到佢左一拳右一拳，打到佢有2個黑眼圈啊！唔係啊，佢唔係唔咩嘢啊，佢係我過去同佢傾偈，跟住瞓咗啦，瞓咗之後我仲揾佢傾偈，跟住佢就唔開心啦。傾咩啊？有咩好傾啊？你以為佢好中意同你傾偈咩？要麼搞嘢，要麼就係咁樣啦。跟住我就好委屈，好開始喊啦咁啊！你覺得佢喊佢就會中意你咩？我話跟住俾你知，佢喊佢就開始佢唔會理你講清楚噶啦。啦。佢之前唔講清楚，後尾佢講清楚，佢話冇感情嘅，佢話都有家庭，叫我冇再咁樣啦人。哋已經煩你啦，姐姐煩你啦，厭你啦，唔中意你嗰種相處模式啊，已經食慣，即係食到厭咗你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明唔明啫？又冇資本，又唔捨得俾錢，你又咁樣去我錢鳩冇窒住佢，錢啊嘛，佢又想你咁我有免錢，我講到錢，其實我好清醒嘅。我第一個我冇錢啦，我有錢嘅我都要喺自己身上啦。好似我依家咁身你唔識得，體力差，咁你揾錯對象啦！你揾一個，如果你要食嘅，要偷食嘅，你揾一個白虎，佢願意付出俾你嘅，你唔好貪人哋有咩魅力啦！我話俾你知啦，你明唔明嘅啫？其實我係因為中意佢先揾佢嘅。你話你點解要鍾意佢咧？佢俾到情緒價值你瞓下覺咁樣，完全可以有其他選擇。嗱，咁你點解要同佢瞓下覺咧？就係佢可以俾到情緒價值你啊嘛！佢以前中意聆聽你，中意氹你啊嘛，而家佢唔中意啊嘛。我其實都好清楚啦，但咩啊係我唔係好相信咯，佢肯定有苦衷嘅。咁咪死！有乜閪苦衷啊？有老婆又唔中意同你傾偈，有乜閪苦衷啊？又唔你又瞓響度，佢又可以同佢啲老婆啊，同啲仔女視頻嘅，一邊同你攪，一邊就同佢仔女視頻嘅，有咩苦衷啊？你話俾我知，你話俾我知有咩苦衷啦？仲有一件事啊，咩事啊？幫我點讚上到3000人都得嘛？講啦。跟住咩事啊佢講清楚之後啦，佢話冇感情，咁我就咩啦。跟住過咗2日之後，嚟，阿小遠，我話俾你知啊，又佢佢咧。唔係啊，嗰個男人係有苦衷啊！我解釋俾你知啦，因為佢呢個女人太狼死啊，係咁係咁扯到個男人兩眼都黑眼圈都黑晒，扯咩啫？嗰個痕閪仔唔係而家咪扯啊！呢個避男人已經佢啦冇情緒價值啦。你聽我而家咪講避佢情緒價值咯咧，係啊！佢已經厭煩啦，佢又唔想搞佢咯，個男人唔想搞佢咯。你明唔明要錢冇錢係咁要人我可以講嘅，人哋一驚咗你啦，你都要俾啲錢人哋補翻㗎。啊？要唔要去服務區啊？要啊，屙到尿係咪？你屙誒啊！小遠，水都得你。喂，你係咪要去屙尿啊？小遠，頭先你同司機俾我講聽先啊頭先你同司機講咁多嘢，你整個鏡頭睇下司機咩表情喂？唔得㗎，瘋傲啊！姐姐我，你明唔明啊？你俾太大壓力佢啦，大家出嚟玩就玩啦，你做咩要死扯住人啫？係都要叫人，你唔好愛上咗理，人哋啊！你因為明唔明啫？唔咯。你唔好理佢，你由佢1個月揾你一次，半年揾你一次咪算咯。你俾咁大壓力佢做乜嘢？數住人哋幾多人冇嚟揾你，你老幾啊？唔係一個女仔需要嘅情緒價值，你個老公咧得唔得㗎？嗰方面好難啊，其實你覺得我而家聽唔到佢講嘢啊！覺得好難啊，而家真係。得唔？
咁卡嘅小遠，你呢度好卡啊！卡死啦！好彩啲人都聽唔到我講嘢啫，你咪死梗啊！頭先聽唔到你講嘢，係卡住咗喺度啊！哦，聽唔到就算啦，聽唔到，冇人聽得到我講嘢㗎咪？嗰日好似我見到佢去嗰啲死腳城啊，去咗2個死腳城。你俾唔到情緒價值嘅，人哋咪去洗腳咯。佢去洗腳都你都還唔到佢㗎，咁人哋去洗腳都唔關你事㗎。唉，佢而家唔抵得啊個我都好心，你明唔明啫？唔係啊！佢而家佢當正佢個男人，佢當正佢係佢男人嘅女人喎。聽到啲乜嘢啊？冇啊，即係覺得個心好難受，因為佢呢個人其實我都睇唔透有時。我話俾你知，啲人絕晒經，我話俾你知，呢個佢話辣炒年糕嗱，你聽啲評論員點評論你啊嗱？你都明知個男人係咁啦，做咩仲要黐心一片啫？唔係啊，話俾你聽，你犯咗一個咩最大嘅致命傷咧？就係你做咩同佢搞衞生咧？因為你一同佢搞衞生，佢就冇咗去溝女嗰種感覺啊嘛。咁你好似佢老婆咁，佢覺得好煩厭嘅，你明唔明啊？人哋諗住佢開心啫嘛，你做咩同人搞衞生啊？你傻㗎？你咪變咗個黃面婆咁咯。咁有乜好啊？嗱，你可以做一個，你如果做唔得到我咁霸氣嘅咧，你可以做一個嗱，我咧好難揾到男人嘅，因為咧我要搞嘢嘅時候咧，我肯定擸住你嘅，攞條鎖鏈，係啊，你搞唔到嘅時候咧，我打到你仆街敗巷嘅，咁咧你可以做到咁樣噶嘛，因為我有實力啊嘛，但係你唔同嘅，你冇錢嘅，啱唔啱啊？其實咧，姐姐你知唔知啊？你吊高嚟賣啊嘛，你明唔明啫？係啦，你唔好追逐佢。係啦，女人一定要吊高嚟賣，你高傲啲，你由佢嚟揾你，你仲有機會食下佢。係啊，你等佢追逐你啊嘛，要花價錢去追逐你，佢先至珍惜你噶嘛。因為佢老婆唔喺佢身邊咧，佢可能同一時間係追緊2、3個女仔噶，咁你只不過其中一個嚟㗎咋，你仲要搞到做到好似佢老婆咁，佢梗係唔想見到你啦。佢老婆都未敢咁樣問佢，咁樣查佢，你又查佢，佢走遠。哎呀死啦！倒濕晒我條褲先。你唔好理佢啦，你由佢半年揾你一次，1個月揾你一次都好，你吊高嚟賣，你都仲有啖食。如果唔係你食都冇得食。你快啲我話俾你知喎。我以為好辛苦㗎，因為要貼錢俾佢，要服侍佢，有時服侍到真係有啲變態咁樣。所以我都想。你屙啊！你又屙啊！喂，屙啊！你要男人啫嘛，有啲就屙到尿啦，就屙到尿。你使鬼又跪又求佢咩？阿小圓識親嗰啲軟飯男冇骨氣。你越係咁樣嗰啲人求佢，人哋越唔會揾你。揾我又辛苦。你等等我先啊！咁陰毒嘅直播間嗰啲人啊，佢話我識親嗰啲軟飯男冇骨氣咁樣講嘢，你太對我唔住啦！我都想遇啱霸道總裁㗎，但係霸道總裁我未遇到啊嘛。打到佢死啊！如果佢搞唔到我花成萬幾兩萬蚊。佢講㗎。唔係，其實你成日都咁樣，咁你老公點啊？佢一樣咁開心啊！喺出面做嘢啊，冇咩嘅。即係佢俾人呃咗咯咁。即係佢同你分開住嘅。係啊，佢有時出差啊，經常出差。哦。但話俾你聽啦，咁你話你自己打玩厭咗你㗎啦，已經。咁你哋等等我先啊！呢個潘兒二少話你夠膽話你自己打人哋，咁佢唔搞我唔俾錢佢唔搞我啊！我俾2萬銀佢唔搞我啊！我問你唔搞翻夠本我咪蝕底咯！我整呢一隻咁樣嘅價格係咪先？你2萬幾2萬銀，你做到死你都冇啊！話俾你知，日日加班，屌啦星啊！你咁你講得出嚟嘅你？你話你打人哋，咁你我俾咗錢你整唔到我，我唔打你啊！我咁，你發瘟嘅你真係，即係好似你頭先講得都係好興。頭先你講咧，你話初去撩你嗰陣時，你唔睬佢
反而對你有興趣，到你同佢搞衞生嗰陣時，佢已經對你完全冇興趣。咁所以麻煩你將你自己嘅身價提高啲，即係唔好似做到工人咁樣，咁人哋點會對你有興趣係啦，咯？呢個 Ivy 講得啱啦。嗱，呢個自信有我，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想分享啲乜嘢啊？你想講啲乜嘢啊？冇啊，我上嚟聽故事啫，屌，唔得咩？我俾佢飲水。得啊，你評論咯，反正你花1蚊雞上嚟嘅，死啦！我屙咗嚿嘢，阿亮仔啊！你快啲，我唔知咪嚟咗姨媽，你捉住先啊！唔係我等下坐撚晒，你知張凳你就死梗啦！我話俾你知。咁你不如快啲去廁所啦。我而家走去啊，唔知咪屙咗嚿白，唉，你真係乜嘢？我都唔知啊！你捉住先費事咩咧？咪照入邊啊嗱。Hello， Hello， 喂，阿 Hello 亮仔，你可唔可以講一次嗰個葛根粉係點沖啊？點解我沖極都唔得嘅？葛根粉咧，你先用我唔好意思啊，打擾下，因為阿小婉同你哋傾緊情感嘅，跟住咧我呢邊咧我就同大家講下嗰個產品啦。啱啱你想咩？我就屙到尿啊！你個屎坑喺邊喺嗰度嚇？喺嗰度。咁遠㗎？係啊，你快啲去啊！俾我跌咗個紙巾。嗰個葛根粉咧，你首先用少少嘅，即係你比如你匹3斤嘅嗰個粉落去，跟住然後攞少少嘅凍水，一定要用凍水，開少少，跟住然後好稀嘅水啊，跟住將佢攪勻佢之後，再用100度嘅熱水沖落去，邊沖邊攪，跟住佢就可以變成糊狀啦。OK， 好，唔該晒。咁同埋啱先咧，呢個朋友仔佢嗰個問題咧，係咪仲喺咪度嘅？啱先嗰個朋友仔，嗰位靚女仲喺咪度啊？唔辛苦啊，唔辛苦啊。啱先個朋友仔仲喺咪度㗎？嗰個故事嘅朋友仔，佢吸咗線啊？哦，好似嗰個掛住我諗住緊講咧，其實嗰個點講咧？即係其實嗰個男可以同埋佢一齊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同個老婆同小朋友咁樣視頻先傾到嘻嘻哈哈，其實都已經係當你唔存在㗎啦。即係作為男士嘅下邊呢位自信有我，你覺得係咪咁樣情況啊？係啊係啊，誒點解冇聲嘅？點解我聽唔到你講嘢嘅？我度有啲卡，有啲係咪我卡。耳機有問題咧？我試下攞我話我耳機啫，度係咪有啲卡？但係佢又顯示連耳機喎，聽唔到聲我。可能有小婉先聽得到啊！我而家聽到，我你嗰邊有而家聽到。啲卡，我話有你啲卡係咪嗰邊有啲卡，係啊，哦，咁你覺得我頭先講嘅呢句話啱唔啱咧？因為我覺得啱作為哇呢對帽勁啱喎，啱係咪？因為真正愛一個人嘅話咧，佢唔會做呢啲行為，哪怕如果佢出嚟偷食，跟住點講咧？哪怕佢出嚟偷食，佢同埋你一齊嘅時候，佢自己嘅正室揾到佢都會借啲嘢唔接電話啦，或者係有啲咩問題啦，唔會處理住嘅。即係佢真係在乎你嘅情況下，佢唔會令到你去難受，因為你睇到呢樣嘢，你肯定絕對難受噶嘛。我依家最緊要係點解自己。哦，你仲喺度嘅，你仲喺度嘅。哦，我以為你落咗去。啊，我都唔知點算咯，因為佢以前揾我嚇，咁我唔去咯，有時我唔方便咯，佢就唔開心。一唔應承你走得遠咪聽唔到。唔聽佢嘅話，佢就唔開心。你冇辦法㗎，你啱啱一開始嘅時候咧，可能佢用咗半年時間打動咗你，但係咧後邊嘅時候，佢係對你係唔尊重嘅。人哋問你有冇黨心埋啊，閪仔？黨心，你傾翻個，你上翻，你共翻上去先。你等下俾我，你咪照住個司機啊！得啦，你共翻上去先。等下小娟再同你傾翻啦。即係我發表下我自己對於以男士嘅角度去見解呢個問題嘅啫。靚仔啊，多謝晒啊！嚟，俾翻。我以為我姨媽嚟咗，我啱先屙咗嚿白帶出嚟。好，你繼續同佢哋。唔好意思啦，聽唔到啊！啲人係咪？聽唔到我講嘢吧？聽到啊，聽到啊，就係有啲卡啫。哦，聽唔到就算啦。唉，辛苦到死啊！真係。
你咪背叛老婆啊？梁仔應該唔會背叛佢老婆吧？應該都背叛咗噶啦，會死啊佢！哎呀死啦！聽到我講嘢嘅咩啲人嚇？唔係絕咗經咩？我冇絕㗎，我冇絕㗎，洗咗手啊！死火啦！死火！我以為嚟咗大姨媽先。你頭先走開下，跟住佢就話俾我聽，你坐咗我張凳。我係啊，我坐咗，我以為我嚟咗大姨媽過底啊，點不知唔係啊，白。佢嘅意思叫我小心啲啊！係啊係啊係啊！我坐咗你張凳啊，坐咗你張凳啊！碌柒啦，聽到晒，係聽到啦。阿姐姐，聽到你話屙咗嚿白帶，咁你都聽到嘅？嗱，姐姐你聽唔聽得到啫？啲人話勸你回歸家庭，但係咧你好難回歸嘅，你個心已經唔屬於你老公啦。聽唔聽得到啊？聽到啊，其實我依家就唔希望佢冇嚟揾我啦。你係你自己想人哋揾你啊，唔係希望佢唔好嚟揾你啊。佢揾我，我就係就算辛苦㗎，因為要貼錢啦，又要服侍佢啦，又玩得變態啦。點玩得變態啊？你點變態啊？打人咯佢。點啊？我唔係好中意聽，但係我都好了解，我好想知道啊，因為我比較擔心啊，點變態啊？中意打人咯咁我樣。中意打人咯。點打啊？點打啊？點打啊？嚇？點打啊？就簡單打幾下咁樣，即係玩咯咁樣。係咪啊？打係啊打屎忽，咁佢唔係打到你好痛噶嘛？你明唔明啊？痛唔痛啊？一係佢就冇嚟揾我咯，一係就，所以佢依家仲保持，仲話要同我打埋你個瓜係咪？嗯，打得好痛㗎係咪啊？冇啊，佢睇我嘅反應嘅。如果我可以接受嘅話，佢就打得痛啲。即係打到你半死係咪？都唔係定嘅，打得半死。嚇？冇啊，即係玩咁樣嘅打啊！屌，咁你又話打又話醒，你自己都好迷戀嘅。我聽你把聲音。如果我唔係㗎，我唔中意人哋打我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嗰個閪仔打我，我話俾你知，如果我俾2萬銀佢嘅話咧，我咁樣嘅，我捉住佢打到佢半死嘅。我話俾你知，我都唔知點講，打到佢仆街敗行。唉，我都唔知講啲乜嘢好啊！真係嘅，我話俾你知。我絕對會打到佢半死，我攞條鐵鏈鎖住佢，然之後佢，哎呀唔好講啦，講啦，我自己都痛苦，我諗到佢。你甜蜜的的虐戀嚟嘅，你同佢之間，姐姐好甜蜜啊！你同佢講嘢，明唔明啊？而家好多人都明唔明啊？反正咧，你就回歸家庭咧就好難噶啦。總之佢一揾你咧，你就忍唔住噶啦。一頭半個月咧，佢又餓啦，佢就揾你噶啦，你明冇？因為我拒絕唔到佢，我呢個人又好好講嘢嘅，佢叫我做乜嘢我都可以應承嘅。咁樣你係放唔低佢咯。咁如果你唔着條底帽橫走出街咧，佢有冇叫你啊？有冇啊？冇啊。咁咪就係咯，佢有冇整太嘢嚟電你啊？走出街嘅時候等你電下，然之後震到你流晒汗啦，然之後喺遠處攞佢遙控嚟搖你啊？有冇啊？冇啊嘛，係咪先？唉，整呢講呢啲冇用嘅，講呢啲。你而家係迷戀緊佢啊，講乜嘢都冇用噶啦，明冇？明唔明啊？冇用噶，我遲早都要結束噶。
咁樣落去唔係辦法嘅。遲早都結束啊！咁你而家都結咗束㗎啦，你唔捨得人哋嘅啫，啱唔啱先？係佢開心，我唔開心。唉，放手啦，姐姐，放手啦，放手啦，忍唔住嘅。唉，不過你都救唔到你㗎啦，我都好難救得到你，我話俾你知，真係嘅。啊超大吉利是，聽唔聽得到你講嘢啊？講你落去好過啦，姐姐。如果你諗唔開嘅，本來想同你傾耐啲嘅，聽嘛？我依家都可以做到噶。做唔到啊！你做得到你就唔使連上嚟啦。咁佢唔揾我啦，依家咁我又唔揾佢啦，揾佢又唔開心，又話我煩佢啦，又話我就係咁樣咯，算數。其實我都睇得開啦，都睇淡晒。你睇下開都冇用噶，嗱又有個匿名連麥嚟揾你啦。我喂，你好啊，時間倒數第一咪。時間差唔多啦。 Hello，小圓，係你啊個17嚟㗎你？唔係，冇估邊個啦？聽唔聽到？快啲啊！幫我買呢個啊！有人咧缺呢個嘅，呢個咧有啲人尿某酸某膏啊、糖糖啊都可以飲㗎嚇，又抵又實惠。嗰個姐姐走咗未啊？走去超市買咧又貴。 49蚊95支啊！ 49蚊90支啊！啊，15支啊，為咗3蚊3毫紙一支啊！冇錯。呢一個咧係呢一個咧就係咩牌子？康師傅係咪？康師傅。康師傅嘅電解質鹼性水啊，糖糖高嘅你可以試下，糖糖高嘅同埋呢個酸酸高嘅，試下飲鳩齊佢。如果你買礦泉水㗎，礦泉水都兩蚊支啊，2個幾銀錢支啦。啊，呢個敏慈話拍咗四件好好飲係咪？幫襯我咧，如果你哋想買嘅，平時喺出邊買水嘅，我不如咁樣嚇，我屌仲問我有冇斷草啊？冇啊！你講啊，你講，你講下嘢啊！17唔係17咯，唔係17，我真係唔知匿名又你個係米粉啊！啊，你好啊，米粉。匿名又係你好啊！我想話姐姐，你係咪犯賤啫？自己有家庭，人哋有家庭，你又要諗住人，一陣間又話唔諗住，自相矛盾。都話俾你知，佢好冧呢個男噶咯，個男嘅一揾翻佢咧，佢就頂唔順噶啦，佢就想維持呢段關係啫嘛，想呢個男人揾佢啫嘛，講咁耐，你哋都聽唔明嘅？聽得明，但係個男人啊當佢即棄玩具咁。咁佢自己攞嚟嘅，咁你有咩辦法咧？啱唔啱？係啊，咪話犯賤咯，佢自己。我啱先送過陳小春嗰首歌俾佢啫，而家佢玩係咯遲早佢老公咧係笨笨柒柒咁喺出邊做嘢，你又笨笨柒柒咁樣走去出去俾個男人去做嘢，咪咯，個男人都唔知有幾多個女人。好多個嘅，好多個咪咯㗎，而家嫌你咪咯，搞過你之後唔中意你啦，就揾第二個啦，而家又。明唔明啊？佢出唔到聲啊，係咪？飲呢個啊，呢個好好飲㗎，啲尿某酸某膏可以試㗎。佢話咩啊？我呢邊時間差唔多，揸幾分鐘，6分鐘。多謝你啊，安娜。仲差6分鐘一個鐘。佢話佢得6分鐘。呢邊時間。咪咯。係咪？咁你想唔想同我傾先啊？我同你傾咗咁耐咯。可以加時間。你傾嚟都冇結果，你咁中意佢咪等佢咯。唉，我唔知點同佢傾啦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你不如選擇下邊嗰個崩牙佬仲好過啦，係咪啊？阿自信有我。你就係崩牙佬。哦，對唔住啊。啊係喎，呢個頭先過嚟嘅喎，頭先開鏡嗰個嚟嘅喎。就係嗰個哥哥咯。係啊，頭先開鏡過嚟嘅。唔好意思，認錯人啊！你可以試下佢噶嘛，係咪好好飲咧？呢支水有人幫我買嘛，買水啊，買呢個水好好飲噶，唔好飲個根理性啊，佢無糖嘅，有檸檬味嘅鹼性水，鹼性水咧對我哋身體啲細胞啊，同埋呢啲尿某酸膏啊，你唔好飲礦泉水啊，一定要飲呢種啊，3個幾銀錢已經咁大支噶啦，你睇下，好大支噶，幾毫升我都忘記咗啦，你繼續講。660毫升啊！抵到爛啊！你哋講啊！阿姐姐，係啊，姐姐死心未啊，姐姐？因為你等佢，得閒揾下你。
姐姐聽唔聽到？姐姐我聽有好多人話到聽到絕經啊！唔通都係我嘅錯咩？你喂，咁呢個男你有老人唔中意公，我，佢咪唔係揾我噶啦，黑我唔係咯？你冇錯啊？你冇錯啊？咁你真係死唔死我錯都係你辛苦啊你有家庭，人哋有家庭，咪咯，兩個都有錯。咁我做女人嚟講，我嘅身體同埋我嘅心都辛苦啲，係咪？佢係開心啦，我真係好唔開心難受啊完就算啦。喂，你係咪花痴嚟你明唔明啊㗎？你開心啦，咪咯。你都開你心，唔開心點會掛住佢啫？你都開心噶嘛？你明唔明啫？你搞嘢唔通大家唔開心唔搞咩？你唔係咯，咁根本都你唔開心點會明白㗎掛住佢啊，大佬？小丸妹，我廖某酸都高啊！啊，呢一支啊帶唔到嚟啦，阿梅姐，呢一支嘢咧太重啊！呢一支康師傅嘅好好嘅，我同你講，梅姐。反正冇人話佢，淨係話我。嗱，又有人連上嚟啊！嗱，喂太重我都唔敢拍啊！我回答頭先姐姐嗰個，頭先我回答頭先姐姐個問題。太重可以寄到翻嚟嘅，寄到翻你哋屋企嘅。但係如果我攞個廣西嘅話咧，唔夠貨呢一隻。我都想攞呢隻個廣西嘅呢一隻鹼性水檸檬鹼性水啊！嗰啲有啲尿錳酸高啊，同埋咧我哋啲身體條件唔係幾好啊，好多啲細胞厭某症啊，可以飲呢個鹼性水嘅，當係礦泉水咁樣飲。你繼續講。我回答頭先姐姐阿蟲蟲，個問題。你鬧醒佢啦，蟲蟲。係啊。嗱，你頭先話係咪你嘅錯？你肯定係錯。人哋撩你可以唔答㗎。仲有另一個問題就係話，你唔辛苦咩？你話你唔辛苦咩？你係女人點解辛苦？因為你用咗情，一段感情之中咧，兩個喺埋一齊，邊一個用情多，嗰個就邊一個辛苦。因為你落咗情，人哋當你係外賣，係一個免費貼錢嘅外賣，明未？咁我都接受啦，咁我冇辦法㗎。佢都接受啦，人哋心甘情願咧。你個把口話接受嘅啫，但係佢當佢今晚翻嚟撩你咧，你又是我哋講話有煙飛昏滅嘅。唉，好難㗎啦，你講唔聽你係佢嘅，因為你係不甘寂寞啊！你食住碗入邊嘅，望住鑊入邊嘅，你好好地一頭家，你唔手走去食外賣，仲要係貼錢出去俾人食外賣，到時翻嚟搞到你成身呢樣嗰樣嗰時。你搞到你成頭家，你可能一遲都散嘅啫。你唔及時止損咧，你唔收起你嘅慾望咧，你遲早死嘅啫。死冇用㗎呢啲嘢，死冇用㗎。你明知道大家都係聽唔聽到啊，姐有姐？家庭嘅，你明知大家有家庭嘅，你覺得你兩個係咪有冇可能喺埋一齊啊？人哋唔會淨係食住你呢一個，人哋會食住好多隻。今日食乾蒸，聽日食燒賣，後日食鳳爪。甚至係一日連埋鳳爪，乜嘢都嚟晒，今日飲晒佢，明嘛？我都冇辦法㗎。你講個難聽啲嘅，你唔好繼續犯賤，大家女人唔好做賤自己。真係㗎。自動送上門，又要貼錢，又要貼西。係佢叫我㗎。人叫你就要㗎啦。救命！人叫你就要㗎啦。咁佢要食嘢，咁我問你啦，我夠叫阿先？陳偉霆俾我搞啦，佢會唔會俾我搞啊？唔會㗎嘛。我想叫啲靚仔俾我搞啊！佢又唔開心。嗰個叫咩啊？叫咩啊？入邊嗰啲叫國內有個好靚仔嘅，唔知叫咩鬼俾我搞，唔通佢俾我搞啊？我夠叫啊吳宗澤，叫我咩宗澤嘅 Bosco 嗰個叫佢俾我搞咯。咪啊嚟啫！黃宗澤係啊，黃嘉怡啊，我想叫佢搞咯，佢俾我搞嘛。我哋廣州最靚嘅仔，黃嘉怡係邊個啊？黃嘉怡咯，黃嘉怡好靚仔廣州噶嘛。黃嘉怡廣州嘅咩？係啊，佢阿媽係佢阿媽係上海嘅。你識唔識佢嘅？得閒介紹我識。佢老公係唔係佢個爸爸係廣東省擊劍隊嘅，出去嘅。我唔怪之佢識廣東話啦。佢爸爸係廣東省擊劍隊嘅。
算啦算啦，有時候唔係話我想要就要噶啦，有黃姐姐嚟搞下我都已經好滿足。佢嗌你搞，佢嗌你咩啫？你係一個人嚟噶，你成年人嚟噶，你自己有腦噶，你有翻啲少定力好唔好？冇人嚟一撩你就飛晒風，你以為真係山雞飛上當鳳凰咩，大佬？人哋想食你嗰時咩？跳下廣場舞啦，大巴伯啊！係啦，話唔定喺100仲可以攞錢啦，唔使你貼錢啊！明唔明嘅啫？係咁啊，食飯啦，拜拜。嗱，人哋都食飯啦，你識下上邊個靚仔好過咯。上邊如果你哋下批物資，嘅，如果你哋下批物資咧，我覺得八寶粥好，八寶粥會比方便麵更加實用。咩啊？八寶粥比方便麵更加實用啊！因為方便麵要泡，用水嚟泡啊。八寶粥入邊，小圓姐姐有冇好食嗰啲嘢介紹啊？有啊，而家呢個黃皮好好食嘅呢個竹葉黃皮好好食嘅，20蚊9毫子一盎，20蚊9毫子一盎啊！你話八寶粥好咩啊？蟲蟲飛走咗啦，係啊，八寶粥一隻開可以食啊，落咗去啦，蟲蟲飛。佢哋嗰邊啲人唔中意食八寶粥噶，係咩？應該唔中意啦。但係嗰啲方便麵要揾熱水沖啊嘛。我話八寶粥會方便過方便麵要泡。係咯。八寶粥打開就有得食，呢個時間有得食唔會揀㗎啦，有得食好好嘅呢個時候。